喂，呢位啊？呢位細路。啱啦，夾住細佬咪得咯。喺邊邊啫？佢一陣間真係炸水彈落嚟啊！佢哋炸嚟啊！我哋唔好行咁。佢細佬，我哋唔好行咁快掟嘢嚟一陣間。佢細佬喺我哋手上咯，我哋使乜驚啫？喂，聽到㗎。係啦，唔好行咁遠啦，大佬。哇！冇遠啲。係烏龜伸個頭出嚟聽咁樣。聽唔聽到啊？見到咁樣。因為烏龜伸個頭出嚟聽啊！咁聽話都係。佢跟住叫咩啊？喂，講咩啊？佢哋嗌唔到落嚟啦。喺邊度啫？你有見到揮手啊？揮手點解求救？救命啊！喺邊度啊？係見到啊！你指咩啊？走啊！走啊！係咪走啊？打電話啦！喺手打緊電話。喂，點啊？點我條得閒嘅？打仔，撳住我咩去？喂，家陣咩啊？人質交贖款嗰啲啊，抌低喺垃圾桶啦，咁樣你自己嚟攞啦。擺低個花球，跟住而家出東中呢度排個東中商場。我都屈得5個人排個心形。排唔到唔想上去喎。唔係啊嘛？快一夠鐘啊真係。係我哋揾個位坐啦。之前唔使嘅，坐下先啦。耐得滯佢會唔？佢哋會唔會放我哋上去咩？使乜理佢啊？喂，轉啦，轉有啲戲劇效果啊，係啦 ，good， 非常好啊，哇，唔錯唔錯。得唔得？攞一個位俾我。OK， 冇問題冇問題，跟住自己玩。係咯，玩到夠鐘咪上去咯。收唔收貨啊？有啲暈啊，快啲啦。呢係大我嘅你喎。4萬，俾我講，又唔係我嘅，我又喺度做咩嗌？叫咗咩講啲嘢都唔啱邏輯嘅，真係。反光。點啊？而家度。點啊？你想點啊？心形啊，唔係圓形啊。你頭暈啊？點充型啊？小學佢推理都推理唔到喎。我哋砌個 LOVE 算啦，都砌唔到。誒咁樣啊，你4個我拍嘢噶嘛，喂！我砌個 O 字啊！你個 O 嘴，好大個 O。喂，點樣知而家？你話事啦，你係主角。心形喎。心形。係啊，你企喺中間啦。得啦。咁啊，你企過啲啊呢度，好啦。我一個企中前邊，跟住兩個側邊。打橫啊！得啦，心形啊！得唔得？屌有心形。幻想下啦，輔助嚟㗎，輔助。再坐先 F。喂，你搞掂我快啲啦！我愛你喎。你試下嗌啊！你咪男人嚟㗎？咁講你嗌男人。唔係我上去嗌啊！快啲！我啦，算啦。咁我哋上邊好嘛？有埋今日。今晚不水。愛你。邊個啊？要嗌？提住我要。我真家姐我娶老婆咩？唉，我玩馬仔先，你都傻。你嗌啲嗌。係咯。喂，快啲啦！唔係你嗌晒咁多人咯。係咯。講咩啊？嗌埋名啦。係啊，名啦。你叫佢企出窗口先，睇唔到啊！你邊度？你出邊我聽日睇俾你哋喎。反光嗰度話好勁喎，啲反光得。老婆聽唔到啊，家姐聽唔到啊。唔係啊，你叫佢企出嚟窗口啊！你哋快啲揮下手咯，你哋唔知你去邊度。等嗌錯咗，經隔離屋個開咗門啦，真係。有啲啦，睇唔到個人嘅，見到個人。你哋竟然被警方包圍啦！將武器放低。如果唔係，我哋5分鐘之內會爆門。5分鐘之後爆門啊！點啊！快揾人收咗個貨去啦！係1、2、3。威武！
喂，冇理由我哋對住阿嫂嗌我愛你啊，大佬！喂，我講2分鐘真係拍翻上去喎。唔係啊，我講。我2分鐘真係拍上咯。